走れソリよ風のように月見原をパドルパドル。是咁的啊，又到聖誕節啊，出街又好，入商場又好，你實會聽到呢首叫 Jingle Bells 嘅洗腦歌。基本上啦，3歲細佬都識唱噶啦。但係如果我同你講呢首出晒名嘅聖誕歌，其實根本唔係寫俾聖誕節嘅。其實你仔細睇下歌詞，首歌由頭到尾一個 Christmas 或者 Jesus 嘅字眼都冇出現過。咁究竟佢原本係慶祝緊啲咩節日呢？今日我哋就嚟拆解下呢首聖誕神曲嘅真正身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文化綠洲。文化綠洲呢個系列旨在分享我覺得有趣嘅冷知識俾大家。如果同我一樣中意吸收唔同嘅冷知識，歡迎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。Let's start it。我哋時光倒流翻去1857年，有一位叫做 James Lord Pierpont 嘅音樂家，佢又整咗首叫做 The One Horse Open Sleigh 嘅歌啦，其實就係 Jingle Bell 嘅真名。根據翻歷史學家嘅考證，作者只係為咗飲酒 high 啲，所以先寫咗呢首歌出嚟。點知首歌嘅旋律實在太洗腦，啲人唱一次就上晒電，結果呢，大家就一路唱到12月嘅聖誕節，久而久之啊，甚至誤會咗佢係聖誕專屬歌啊，連個歌名都改埋後尾熟悉嘅 Jingle Bell。其實喺當年首歌嘅性質更加似係一首叫班後生仔去飛車嘅歌。我哋即刻睇下 Jingle Bell 刪減咗嘅歌詞，到底收埋咗啲咩速度與激情嘅秘密啦？大家平時唱 Jingle Bells 啊，通常都係唱頭幾句啦，或者 loop 第一段就算。其實啊，首歌原本係有4段歌詞噶，如果你睇埋後邊嗰幾段，你會發現呢首根本唔係咩溫馨聖誕歌，而係一首19世紀後生仔嘅頭文字 D 日記嘅。喺第2段歌詞入面，主角提到佢帶咗一個叫 Miss Funnybright 嘅女仔去遊車河，點知啊隻馬太廢啊，行下居然左腳棘右腳跌低啊，搞到成架雪橇炒咗，佢同條女就一齊跌咗入去雪堆入面啊。歌詞最後一段更加教大家要及時行樂啊，原文係咁唱嘅 Go it while you're young Take the girls tonight 意思即係趁後生好去盡佢啦，今晚就帶啲女上架雪橇。呢啲歌詞直頭係當年老懶飲歌級數啦。事實上啊，作者本人都唔係啲咩乖乖仔，佢係一個有冒險精神，甚至有啲反叛嘅人。佢做過攝影師啦，生意佬，甚至喺淘金熱時期去過加州搏殺。佢寫出嚟嘅歌自然充滿住呢種野性。不過命運嘅嘢又真係好神奇嘅，一首家傳戶曉嘅飲酒歌，最後唔單止變咗神聖嘅聖誕歌，仲竟然衝出地球啊，成為咗人類歷史上第一首喺外太空響起嘅歌曲。時間翻去1965年12月16號聖誕節嘅前夕，美國嘅雙子星6號飛船喺太空執行緊任務，當時2位太空人 Wally Schirra 同埋Tom Stafford 佢哋突然間向地面控制中心發出咗一個報告，地面人員仲未搞清楚發生咩事嘅時候，通訊器突然傳嚟咗一陣熟悉嘅聲音。原來2個鬼馬太空人靜雞雞走私咗隻得3.5 cm 長嘅迷你口琴上太空，2條友就喺無重力嘅狀態下即席表演咗 Jingle Bell。Jingle Bell 亦都成為人類歷史上第一首喺外太空播放嘅歌。呢一場太空嘅聖誕惡作劇亦都成為咗航天史上最溫馨嘅一幕。由一首叫人飛車嘅飲酒歌，到後尾變成溫馨嘅聖誕歌，再到1965年衝出地球喺浩瀚嘅宇宙入面響起，只能夠話 Jingle Bell 嘅生命力強大到喊啊！最後啊，都預祝大家聖誕快樂啊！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今年聖誕會去邊度玩啊 ？Merry Christmas！中意呢類型影片嘅，不妨撳個掣訂閱我哋文化沙漠嘅頻道，再打開埋個鐘仔。咁喺我哋下一次出新一集嘅時候，你就會第一時間睇到啦。我哋下一集再一齊發掘更加多嘅文化綠洲啦，拜拜。走れソリよ風のように月見原をパドルパドル